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主持人珍珍。咁今日珍珍嚟到十里銀灘二期山林海嘅南區呢一邊咧，準備同鏡頭前面嘅朋友咧介紹一套咧84平方嘅3房2廳1衛啦吓，全屋嘅呢個狀態係原市裝修嘅油漆啊，狀態非常之唔錯。一個東南再向高層，而且主陽台業主係將呢個窗已經封好咗啦，同埋我哋我哋嘅客廳嘅地板啊，入戶花園嘅呢啲地板全部都係換咗新款嘅呢個瓷磚嘅地板啊，景觀都係唔錯嘅。睇田園風景，睇山景。咁山林海呢一邊咧，佢嘅一個環境係非常之唔錯噶啦嚇。可以睇到園林綠化做得非常之好啦。物業費係2個31個方，地下停車場係180蚊一個月。咁出門嘅呢啲商業配套同埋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呢套單位現時售價咧係328000啊！有興趣嘅朋友，我哋上去望一望先。好啦，咁我哋到咗呢個單位嘅呢個入戶花園呢一邊啦嚇，哇！成間屋嘅呢個瓷磚啦，同埋呢個地板業主都係已經換咗噶啦。咁我哋呢套單位佢係一個84平方嘅3房2廳1衛啦嚇，主陽台嘅景觀非常之靚，一個正南朝向嘅高層嘅單位，仲封埋個主陽台嘅呢個窗喎。咁業主啦現時啦係出手嘅價錢328000，紅本在手，冇任何欠款，隨時都係可以做翻轉名手續嘅。咁我哋呢個屋苑咧係位於我哋十里銀灘2期山林海南區呢一邊啦。咁有興趣嘅朋友，我哋睇翻入戶花園呢度啦嚇。咁入戶花園嘅窗咧係已經封好晒㗎啦，而且仲裝埋個紗窗網啦、熱水器啦，萬和品牌嘅都係已經標準咁將呢個排氣管已經做咗出去啦。呢邊燃氣表係一個新款嘅後期只需要做翻個轉名手續就可以啦。咁我哋呢個入戶花園啦，佢係有一半贈送嘅面積，地板同埋呢啲牆身嘅瓷磚全部都係已經換好咗，到時做成排嘅呢個鞋櫃喺呢一邊就更加好睇啦。入翻嚟第二道門啦嚇，2個門都係機械鎖匙嘅。咁後期咧，如果係有需要嘅，即係有覺得比較想要更加方便啲，我哋就換翻個指紋密碼鎖比較好啦。咁門後面業主係擺咗一個呢個儲物櫃啦嚇，比較簡單嘅，或者係要做成排嘅呢個到頂嘅櫃啦，都可以去訂製。成個單位嘅電嘅總開關喺門後面呢一邊，咁我哋入翻嚟就係一個小 U 字形嘅廚房啦。廚房嘅話咧，抽油煙機呢啲業主後期係有換咗，但係呢個燃氣爐咧擺得唔係咁標準啦嚇。呢度咧要切翻一個空間暗入去咧，嗰一隻就你做翻暗入去咧就比較好睇啦。廚房嘅狀態唔錯，呢一邊係一個有大面窗嘅廚房啦，採光通風都會比較好啦單先盤嘅一個設櫃，咁呢個咧全部呢啲櫃咧都係有儲物空間，都係交流式嘅標準呢邊就擺翻一個呢個冰箱啦要3門式嘅或者係雙開門嗰一隻都可以買到都可以擺得入。依家攞局部咧1699買呢個3門式可以品牌嘅雙開門嗰一隻咧就2000零蚊又可以買到好靚咯。咁好啦，我哋移步過嚟咧就係一個餐客一體嘅呢個開間。咁呢邊咧我哋之前見過咧呢度係有一塊牆身嘅，但係呢一度咧業主後期裝修咗就冇啦。地板全屋我哋展示下啦嚇，全部呢個地板都係已經換咗呢個新款嘅呢個瓷磚嘅。咁到時呢一度咧，我哋可以擺翻4個人到6個人位置嘅呢個餐台，係完全冇問題嘅。如果真係中意開放式嘅廚房嘅呢個新業主啦嚇，咁呢塊牆身咧都係可以剝咗佢用嚟做開放式嘅廚房嘅。咁呢度嘅餐廳移步過嚟咧就係客廳噶啦，客廳就係我哋嘅會客區。佢成個開間又去到3米嘅一個開間啦嚇，咁到時呢邊擺翻3個人位置嘅呢個梳化，呢邊擺翻個60公分闊度嘅呢個茶台，咁到呢邊就擺翻個地櫃啦嚇，55寸、65寸嘅呢個電視機擺3米嘅呢個開間係比較啱啲嘅，咁
依家網上咧係有國寶嘅，買一部飛利浦嘅呢個品牌嘅呢個55寸嘅電視機，只需要2180蚊。咁我哋展示下全屋嘅呢個天花四角啦嚇。咁業主係冇重新去做油漆嘅，全屋都係呢個原始裝修嘅呢個油漆啦。咁呢邊咧就已經係裝咗呢個紗窗網啦嚇。22樓其實封咗窗，冇必要咧留呢個紗窗門啦嚇。咁出翻嚟陽台睇到啦嚇，天花呢啲狀態非常之好。咁裝咗呢個晾衣架啦嚇，都係手動去升降嘅。嗱，呢個窗講真嚇，業主一定係好耐之前已經封好咗㗎啦。咁我哋呢排做嘅呢啲售後服務咧，幫客人去做呢啲裝修監督呢啲協助呢啲裝修，全部封窗，我哋都唔會做呢種老式嘅太多呢啲間隔咧，影響咗我哋睇出去嘅呢啲景觀啦。後期我哋封窗係點封咧？將呢啲護欄拆咗佢中間呢度咧留一大塊玻璃呢度冇隔斷嘅，睇出去就好靚睇下有冇必要咧去重新裝過啦。我哋新業主啦講真呢個窗非常之擋住呢個景觀啦。咁睇翻出去咧，中間係睇住山景田園風景樓下咧又可以睇到呢啲園林景觀嘅。現場睇翻呢個景觀咧係非常之唔錯㗎啦咁朝向咧係一個東南朝向啦，差唔多一個正東嘅。哇！呢個窗講真啦，當時都係封咗唔少錢但係呢個設計咧就冇咁靚啦好啦，咁我哋睇翻我哋嘅呢個休息區先。狀態係唔錯嘅，就係一個吉屋嘅狀態。咁後期咧，將呢啲由牆身重新油過一個藝術漆啦，可以用濕布去抹嘅，白色嗰一種都會比較好睇啦咁景觀嘅話咧，呢個房間咧都係睇住呢啲田園風景樓下呢啲園林景觀成間次臥咧，到時我哋買床衣櫃呢啲地板雖然係木地板，可以睇到 keep 得非常之唔錯啦。咁成個單位嘅網關係我哋嘅次臥門後面啦，可以接翻 WiFi 做翻裝翻 WiFi 接翻呢個電視個網線啦，可以裝移動電訊港電係可以睇香港電視嘅。咁我哋出翻嚟隔離係乾濕分區嘅淋浴間淋浴間有帶落地嘅棉窗啦、花灑啦，都係有晒啦。成日都有講呢個門換翻一個摺疊式2000厘蚊就可以改比較簡約啦，又比較冇咁阻掟啦。灰智能式嘅馬桶、洗手台帶埋圓形嘅洗手盤同埋化妝鏡。咁呢度咧係我哋開發商交樓市嘅標準。咁天花啦冇問題啦最好咧就裝翻一個鋁扣板，比較襟用，防潮防霉。隔離係我哋嘅細房間景觀都係真係非常之舒服呢個景觀，睇住田園風景冇任何遮擋。地板一樣都係，唔好意思，地板一樣都係呢個木地板啦。缺點就係呢度嘅地腳線已經甩咗，後期需要去修復啦咁呢度咧要重點睇翻有冇反緊。呢個單位咧之前業主係有住過嘅，只不過咧將呢啲傢俬全部搬走咗冷氣都拆咗蝕到隨心肝唔搬走都唔得主人房一樣啦，冷氣都拆過啦帶埋轉彎角嘅呢個落地窗，景觀係非常之唔錯嘅。兩面嘅呢個無敵山景田園風景咁我哋主人房地板都 keep 得非常之唔錯啦。後期係建議將全屋嘅呢個油漆重新去做翻個藝術漆比較好嘅。咁好啦，我哋一個84個平方嘅3房2廳1衛嘅單位已經講解已經介紹完啦。咁我哋做翻些少嘅優缺點。首先呢個單位佢係一個吉屋嘅狀態啦，需要買翻家私電器啦做翻個油漆會比較好啦咁缺點講唔翻太多，因為咧目前
呢種單位喺生南海，佢係屬於比較稀缺嘅單位啊。首先第一個景觀啦，樓層高層啦，一個東南坐向啦，三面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地板全屋嘅呢個客廳啊、一戶花園啊，呢啲全部都係已經換咗瓷磚嘅啊，只需要買翻家私電器啦，我哋就可以住噶啦，唔需要去大裝修唔需要去大執啦，係咪？咁有興趣嘅朋友掃描上方嘅二維碼，聯繫翻珍珍攞翻呢套單位詳細嘅資料，或者係你哋有咩需求，或者係珍珍有咩冇講解到嘅，都可以一一私信珍珍嚇，珍珍會去一一做翻一個解答嘅。同時咧，咁我哋除咗做翻啲二手樓，仲有做翻一手樓嘅十里銀灘6期維港半島啦，一城無地可見嘅單位，大積嘅或者係細積嘅，我哋手上都係有房源喺度出售嘅。咁譬如話啦我哋鏡頭前面嘅朋友對一手樓有興趣啦，咁係可以上會啦，可以按揭啦即係月供嘅，咁免佣金對你，仲可以攞到開發商俾我哋最平最優惠嘅價錢。第三個啦，仲有一個最少2萬蚊嘅福利返俾大家嘅。咁當然啦買大就會送多啲。記得有興趣買一手樓都可以揾到我哋啦。咁除咗做翻一手樓、二手樓啦，咁我哋咧講完呢兩個之後，我哋係有提供一個私人專車接送嘅服務，就係專車接送珍珍自己本人揸車，譬如話鏡頭前面嘅朋友從香港過咗嚟深圳嘅各大口岸都可以提供呢個服務，只需要提前半日或者係1日嘅時間同珍珍講翻，聽日幾點鐘幾個人喺邊一個口岸等翻咁珍珍就會係我哋約定嘅時間啦、地點啦，提前到達嗰度等候大家。咁車大家過嚟睇樓期間係唔會有咩睇樓費，唔會有咩車費㗎咁免費睇樓，無憂睇樓，唔需要有呢個心理壓力啦，因為買一個單位唔係買一棵菜嘛要買自己中意嘅，要買家人同意先至係最好㗎因為咧珍珍早上拍片咧有鼻炎，所以咧成日講嘢嗰時咧會有啲冇咁順氣啦咁無論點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如果係對呢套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嗱聲掃描上方嘅二維碼，聯繫翻珍珍睇樓啦。咁我哋同時呢，仲未點訂閱嘅朋友，麻煩你哋喐喐發財嘅手指，幫珍珍點翻個訂閱。你哋嘅支持係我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